悼念我哋南京大屠殺啊，曾經俾日本仔侵華啊，殺完即係3500萬嘅同胞。咁另外咧，就我哋想喺度講一講咧呢個高市早苗呢個首相。咁咧，因為咧佢日前咧係講緊關於有關台灣不實嘅言論。佢到今時今日仍然冇向我哋中國道歉啊，或者總之佢就喺度煽風點火，喺度咧干涉我哋中國嘅內政啦，叫做係咪啊？台灣根本上就係我哋中國固有嘅領土，關你日本人咩事？係咪啊？完全唔關你日本人事。我希望佢咧盡快收翻呢個言論啦，同埋同我哋道歉。另外第二，因為佢而家咧就講緊增加軍備，將會咧佢哋嘅軍國主義咧可能再次復辟，呢個係超然若揭嘅，佢擺明就想復辟。第三，佢話呢個月佢拜靖國神社，我哋咧中國人咧就好憎佢哋去拜靖國神社嘅，點解啊？因為神社嗰啲係甲級戰犯，係當日入侵我哋中國、殺害我哋同胞，你去拜佢，你即係去供奉佢。我哋覺得我係中國人，我哋覺得係一個好恥辱。我希望佢唔好拜。另外，你身為一個首相，你辦事咁樣咧，唔該你早啲落台，因為對你對我哋國家又係一個侮辱。對你自己本土日本亦都係侮辱，你哋嘅市民一樣想你高市早苗落台。如果你唔道歉嘅話，唔緊要。如果你中意以卵擊石、不自量力嘅，你即管做。我哋中國人係唔怕你嘅，冇錯，永遠都唔會怕你嘅。你認為你係有能力嘅，你就嚟啦。好，多謝。打倒日本軍國主義。跟住咧，我哋咧而家講幾句口號啊！好，打倒日本軍國主義復辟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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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高市早苗，高市早苗，立即下台！高市早苗，立即下台！高市早苗，立即下台！高市早苗，立即